喂，你哋兩個分開，控撳埋又鬧交啊？唔信？呢段網上瘋傳嘅影片，片長大約有5分鐘。事源前往落馬洲嘅巴士上邊，灰衫阿叔同眼鏡男因為一件小事嘈起上嚟。Samsungstore.com 安全套專門店購物滿400蚊即送你電影換票證2張。I died and I just been reunited with both dead husbands and I have to pick where to spend eternity. 戰火一觸即發。好痛啊！好攰啊！點啊？嚇？咩你冇？好插住我啊！你睇下啲眼神，憤怒中又有種曖昧，啲情緒內斂得嚟，又有啲壓抑唔到，成場內心戲不斷燃燒。呢個時候，坐喺對面嘅乘客決定將舞台留翻俾兩位，我都係走啦。我落車啦！哇！弊啦弊啦，真係嬲啦！眼鏡男嘅笑容激到灰衫大叔彈咗起身。落車啊！我去你屋企啊！我驚你同我行啊！燥底嘅灰衫大叔鬧咗幾句，乖乖地坐翻低。佢攞住個電話撳撳撳，當大家以為冇晒事啦，原來下一波攻勢而家先開始，佢要揾人幫手啊！大哥喺邊？我屎忽鬼嘈啊！佢唔攞兩袋嘢插落我邊度，開屎忽鬼埋串我，係我你做咩插落去啊？我叫你唔好插，咁想點啊？我冇攞你請你啊！我冇攞你嚟咩？你咁唔講咩？係咪你老豆啊？呢個定係你兄弟啊？兄弟啊？阿叔咁燥底，原來係因為眼鏡男將個袋放咗喺佢個篋度，好似好小事，但係心理學上邊有一種病叫做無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 EQ 失調，簡單咁講就係情緒失控。好啦，網民環節，睇下佢哋點講先。芝麻綠豆事都要 call 兄弟，呢個兄弟應該日日都接唔少你呢啲無聊嘅電話啊！打電話問功課就見得多啫，打電話問人邊度第一次見喎？本年度最佳攝影師，高清捕捉及呈現主角風采，是但啦，仲打電話俾 friend 投訴。好啦，咁小事就唔使揾朋友幫手啦。踢拉踢盡香港熱話新聞，請多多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踢拉各社交平台，支持踢拉繼續營運。